大啲咩食？今日嚟到怡保巴廉啊！呢度新開咗一間點心鋪，叫做怡保軒嘅。今日咧星期日 Family Day 就嚟試下呢個怡保軒 ，Let's go！呢度嘅點心咧非常之多選擇啦，好似一般嘅蝦餃、燒賣、鳳爪、排骨啊，出邊見到嘅點心咧呢度都有，出邊見唔到嘅點心咧好特別嘅咧呢度都會有。推薦大家咧就係個紅味腸粉啦，佢出邊一個紅色嘅腸粉之餘咧，入邊仲有一個網皮脆脆地嘅，再加上嗰個蝦肉咧，點喺佢嘅醬汁同埋花生醬咧，好正一下。第二個推薦俾大家咧係香酥鴨啦，香酥鴨包個青瓜啊、葱啊同埋鴨咧包埋一齊食咧，點佢醬咧都唔錯嘅。推薦大家呢度一個包咧，我都係第一次食到嘅，就係呢個黃酒雞包啦。出邊咧係香煎㗎啦，咁樣入邊嘅味道咧好濃嘅一個黃酒雞味嘅，幾正下嘅，可以試一試。仲有一個雞絲乾貝粥，一定要試。嗰個乾貝好多啦，同埋配上雞絲同埋脆脆嘅一個油炸鬼，食起嚟咧好鮮甜。仲有一個好有鑊氣嗰個炒蘿蔔糕咧，你哋一定可以試啊！嗰個鑊氣好足啦，跟住佢嘅蛋啊，同埋佢嘅一個菜脯嘅味道咧，好正。拜六禮拜咧，仲有一個大包咧，同埋羊料可以食啊！食咁多嘢咧，好滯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飲個茶啦。呢度一個好特別嘅茶，叫做胎菊加甜菊葉嘅，佢飲起嚟咧解滯之餘咧，仲甜甜地嘅，幾唔錯飲嘅。呢度仲有包廂服務啊！響怡保想食點心嘅話咧，就介紹大家呢個怡保軒啦，幾唔錯嘅。佢點心多之餘咧，特別嘅點心都好多。名呢個放 comment 啦，揾食嗰個話嚟下次見。